所以係好多㗎。唔定期，因為天氣嗰幾日高溫咧，佢就會生得快好多，快到你都唔信。所以我今日同你講話未得，跟住分分鐘，我咪同你講10日嘅，跟住突然間一個失驚無神，好彩我係嚟檢查下，如果唔係咧，我真係7、8日先通知你咧，已經冇用啦。嗱，你入咗嚟咧，你就發覺你唔見咗你㗎啦，係嘛？我入咗嚟可以唔使戴帽㗎啦，係啊。2日可以大得好快㗎啦，咁樣授落嚟咯。天然授粉嘅話，或者朝頭早啲蜜蜂授粉咯。但係落雨咧，啲花粉甩晒咧，到時佢就缺米嘅。呢度有天然啲蜂好多蜜蜂，同埋早上咧係好嘈，即係好嘈㗎。我就係開餐啊嘛。係早上開餐。我哋嗰啲蜜蜂出晒嚟，跟住就所以呢排咁啱今年天旱咧。個花粉咪 OK 咯，但係太天熱中咧，最大個困擾即係除咗嗰啲咩松鼠啊雀仔，一熱得滯就唔齊米，同埋開花嗰幾日咧係咁落雨咧，冇米添啊，直情冇米嘅。哇！咁你冇米或者唔齊米，啲粟米會點用啊？咪煲粟米水飲，成個月都粟米開糧插多到開糧插鋪都夠。俾我哋又煲粟米湯。